早晨咁多位，咁啊歡迎咁多位收聽呢一個嘅哮天 Live 嘅直播節目啊。咁啊而家呢，就係香港時間4月13日星期六嘅晚上11點半，室外氣溫20度，相對濕度呢就係30唔係喎73%。咁啊本港地區天氣預測大致多雲，初時有一兩陣雨，日後短暫時間有陽光，稍後沿岸有薄霧。咁就氣溫介乎19至到20度之間，吹輕微至到和緩偏東風。咁就展望隨後一兩日部分時間有陽光，天氣潮濕同埋溫暖啊。咁就各位早晨嚇，咁啊阿金德寶呢就已經喺度噶啦。你講幾句啊，聽下你把聲掂唔掂？Hello，嗱嚇，你呢把新咪定舊咪啊？你用緊？你叫我用舊咪啊嘛？係啊，咁得唔得啊？呢個係咪舊咪啫？用緊？係啊，用緊舊咪啊。咁啊而家咧金德寶咧用咗舊咪，咁大家聽下有冇？我覺得佢支舊咪啊，好似清啲咁，所以叫佢試下用舊咪咁樣。新咪就90蚊，舊咪就40幾蚊。呢個咩牌子？應該我都買翻支嘅，應該嚇。而家網上咧已經聚咗一班人喺度啦，咁已經好多啊。咁啊有我哋嗰啲經常嘅聽眾啦，有Radio 啦，Lock System 咁啊上個禮拜個包 Win Rhythm Live and Cloud， 咁啊鄺小姐咧已經喺度啦，仲有J 先生，仲有嗰個蘇2807啊。剛才咧佢就話第一次聽 live 好緊張，咁你唔使緊張啊，慢慢嚟，雙手擺翻 keyboard 先聽都緊張，咁我哋做嗰啲咁點？唔係啦，咁金德寶唱歌又點啊？真係咁呢個 radio 咧又喺度煽風點火，又話等下鄺小姐爆 honey 大鑊成日喺度食花生，想睇好戲咁樣。咁啊歡迎咁多位收聽啦。咁剛才我見到有幾個仲有嗰個 Win Angle， 佢都話第一次聽 live 咁呢個其實係老聽眾啦，咁佢不過就第一次聽 live。咁第一次聽 live 嗰啲聽眾咧，可能唔知道，其實聽 live 咧最大嘅賣點咧就唔係我同金德寶，咁咧就係即係金德寶都係嘅，因為最大嘅賣點咧其實係個 chat room， 咁大家咧就玩得開心啲咁樣。咁咧就金德寶你點呢排你話考車係嘛？你講下啦大家都關注呢個問題。即係好似金正恩成日話要發炮咁樣係嘛？係。大家都姓金啊，姓金嗰啲人都好恐怖啊。係啊。係啊。唔係啊，我而家嚟緊呢都會去學車噶啦，咁所以喺港島區學車，咁所以大家都要小心啲啦，話聲俾大家聽。因為我上次講過，話如果我揸車嘅話會通知大家噶嘛。係啊，係啊，呢個競選承諾嚟噶嘛，呢個係。係啊，跟住咁大家選咗我出嚟，咁我即係要兌現翻我嗰個要對得住自己嘅選民啊嘛，咁樣。咁係啊，跟住我就其實唯一最大唔識咧，其實泊車嗰啲都唔係好叻噶啦，但係冇乜危險，因為佢都係喺嗰個位置嗰度學啫嘛。但係咧嗰個喺斜路開車我就好麻煩咯，成日都留後咯。好似好嚴重咁樣。係啊，跟住我鬆咗手掣，唔記得，即係成日發呆啊，唔記得踩油門。你考緊試嗰陣發呆空白腦袋咁啊？學緊車嗰陣時。學緊車嗰陣空白腦袋。係啊。好恐怖啊，好似有人係咁問喺港島邊一 part 求下我唔好。而家好不安喎，成個 chat room 啲人都話好驚喎。係啊。咁樣咯，但係大家唔使驚，因為嗰個考車嗰個，即係教我車嗰個師傅係咁同我講話，同學你放心啦，你 pass 咗路試噶啦嘛，你識揸車噶啦嘛，咁佢俾嘅係咁俾信心我咯，佢即係佢驚我知，佢知我成日都覺得自己應該唔得咁樣。
咁樣咯。佢係喎，話你識頭先家姐，咧喺個 chat room 嗰度咧，有啲網友問啊，點樣可以將個名咧改名啊？你識唔識啊？我見你好似改個名，你有冇改個名啊？冇啊！我一直都係叫金德寶。係咯，但係我見有啲人可以改名嘅喎，之前係嘛？係咪開幾個 account 咋？呢個烤天唔係呢個 JTV 好易開 account 嘅啫嘛，我問哦，你。咁啊係咯，咁我想改名嗰啲再開牙坑咁咪得啦。但係之前我好似見過有人改名嘅，突然間又變咗，因為佢突然間有一排咧變咗好多個哮天乜乜出嚟嘛，有哮天 cat 咩哮天 baby 嗰啲，我以為佢哋改名啫，不過可能新 account 可能啊。嗯嗯嗱，金德寶而家咧就喺嗰個 chat room 嗰度咧，我就見到有位網友留言喎，我想問下你嘅意見喎嚇。咁咧就有個叫做ABBBA 嗱咩 BCDEFG 亂咁改呢個名，佢話咧我戀上咗金德寶啊！你有冇啲咩回應啊？即係佢個名都咁亂咁改啊！佢梗係講啲嘢真係亂咁講噶啦，個人真係好冇誠意。佢問係咪上帝嘅安排喎咁咪今晚祈禱啦。今晚今晚祈禱。係啊，即係好似嗰啲咩石安教嗰啲要求嗰個咩啊？要求嗰啲唔知咩感應啊咁樣，咁求到先話係咁樣。而家咧好多網友喺度圍攻嗰位 ABBA 乜鬼嘢喎又話上帝會擊殺佢，咁啊又有網友讚你咧，阿蘇咧讚你啊，金德寶回應得好好咁樣咁今晚講下今晚我哋個題目啦，我哋個題目咧就叫無厘頭教會規條啊。即係咁，我想講呢，同大家交代下先。今晚我哋開烤天 live，因為上個禮拜開咗，因為今個禮拜呢，阿食家呢，佢又唔知走咗去邊啊，好似又去咗香港嗰度唔知搞咩咁樣，咁所以呢，就係又係烤天 live 咁樣。咁呢，就即係呢，我早幾日呢睇報紙呢，見到即係美國呢，即係近嚟呢，有一啲嘅天主教背景嘅，即係嗰啲天主教徒嘅僱主咧，即係嗰啲老闆咧，就同奧巴馬打官司啊！因為奧巴馬咧，佢有個新醫療條例咧，就要求啲僱主咧為啲員工提供有關避孕嘅保險福利啊！即係例如可能即係免費嗰啲避孕藥啊嗰啲咁樣樣咧，咁即係應該仲有其他嘅，咁我冇細心睇。咁咧就有啲天主教徒咧，佢哋就係反對避孕嘅嚇。咁據佢哋嘅講法咧，無論係即係性行為之前、進行緊當中或者之後採取嘅任何措施，如果嗰啲措施係會即係能夠達成一個避孕啊或者終止懷孕咁樣樣嘅結果嘅呢，都係一啲錯誤嘅行為嚟嘅。咁所以呢，佢哋就好反對避孕。咁咧，即係據有啲人講呢，甚至乎話避孕就等於墮胎嘅。咁所以咧，呢班老細咧，佢哋就話咧，奧巴馬咁嘅新例咧，就係強迫佢哋做一啲佢哋宗教唔容許嘅嘢，所以咧就係一個宗教迫害。咁咧，所以咧佢咧就喺度即係同奧巴馬打緊官司，喺度告緊政府嗰啲咁樣樣。咁我覺得呢樣嘢都相當無厘頭㗎嚇。即係咧，我有問題啊，我想講鹹濕嘢喎。好啊，你講啊，你講，好多人想聽啊，你講俾半個鐘你。唔係啊，我有 bio 嘅問題啊。有 bio 問題點啊？咁咧，咁佢避孕，咁避孕即係戴避孕套啊嘛。即係有其中一個方法係戴避孕套。咁咧就即係唔俾嗰啲精子同嗰個卵子結合啦，係咪？係。咁即係佢話咁樣都係叫做即係殺咗個生命咁啦，就好似代表係咪啊？即係佢咁樣避孕都係唔容許啦。總之，即係我唔能夠理解佢，我唔係好清楚佢背後嘅邏輯。但係咧，即係我 search 過咧，就係即係我諗唔係所有天主教徒嘅，但係咧就有好多天主教徒咧都係咁樣諗，即係即使係避孕咧，都算係即係都係不被容許嘅咁樣。咁咧，咁即係我唔知啊，佢真係當啲精子都係生命咁樣，係咪啊？我唔知啊。咁男仔咧，
有時即係多咗。即係多咗諗多咗係嘛？即係聽完係啊哮天 live，即係聽完金德寶把聲咁，即係情緒好亢奮即係夜晚瞓覺嗰陣時發夢嗰啲咧，啊！咁嗰啲都殺，咁嗰啲男仔都係衰咯。咁如果係咁，我唔知啊，呢個要問翻天主教徒先知喎。啊，你問我真係唔知喎。咁咪即係都係殺，即係佢其實係咪講緊話殺生咁樣嘅意思？唔係啊，唔係啊，總之係咁啦，唔好深究啦。不過即係我就鼓勵嗰啲天主教徒咧，如果你係了解多啲，即係關於點解避孕都有問題咧，不如你打上嚟同我哋即係教曉下金德寶。咁咧我就旁聽咁樣嚇，因為咧我就唔係好了解天主教嘅，因為我冇翻過天主教教會啦，又冇咩研究啦。咁但係即係其實呢樣嘢，我覺得好奇怪嚇。咁咧我又唔係好肯定咧，究竟係咪即係？呢個係天主教嘅 official 嘅 standpoint 咁樣樣啦，我都好想知啊！咁樣就鼓勵啲天主教徒咧打上嚟同我哋講下咁樣樣。咁咧另外咧，即係我覺得喺教會裏邊咧，除咗即係例如天主教唔俾避孕之外咧，咁咧仲有好多其他即係令人難以理解嘅無厘頭教會規條嘅。咁即係例如咧頭先喺嗰個嘅 chat room 嗰度啊，就有網友提到一啲好精彩嘅故事，即係例如乜鬼嘢話佢有啲弟兄姊妹咧俾教會 ban 咗，因為佢哋睇聖經喎嚇，我唔知佢講乜，啲人都有睇聖經俾人 ban 咗啊！咁啊希望佢打上嚟講下。咁又有人咧頭先話咧，仲有其他精彩嘅故事，但係佢又唔打上嚟嘅喎啊！不過咧我就鼓勵呢啲人啦，你一定咧就要打上嚟。咁咧 call in 嘅方法咧好簡單，咁咧就係你就上去嗰個嘅 Skype 嗰度咧。咁你就 search HowTinDog HOWTINDOG， 咁然之後咧就 at 我，咁咧你就會揾到有兩個 account 嘅，咁你 at HowTinLive 嗰個啊，另外嗰個咧就係我私人用嘅啊，咁啊就你就留個言俾我，你話你咧就想 call in，咁就可以噶啦嚇，咁嗱而家咧我就接咗一位聽眾入嚟，咁啊，喂，聽唔聽到？哇！哮天讀你呢幾排好多女 fans，係啊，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啊？嚇，聽唔聽到啊？聽到啊，聽到。我聽唔到啊。喂，你聽唔聽到我哋講嘢㗎？你熄咗嗰個 JTV 未啊？我熄咗噶啦。哦，熄咗。窒下窒下咁嘅咯。窒下。係啊。就係 network 嘅問題啦。咁啊 network 嘅問題喎，你用咩網絡啊？最衰嗰個。最衰嗰個嗰啲咩勁聯網絡啦，嗰啲係咪啊？係而家阿李生嗰個咯。李生嗰個勁聯網絡，咁啊我就唔鼓勵大家用嗰個，因為好多人打上嚟用嗰個網絡咧都係出事。真係出事啊！真係窒下。係啊，我懷疑啊李生佢真係宗教迫害我，唔知係咪啊？咁啊聽到啲，聽唔到啲都聽得辛苦啲啦，都 OK 嘅。咁點啊？你打上嚟想同我哋分享啲咩故仔啊？好多，其實都好多嘢想講嘅。你講一樣先啦，講一樣先。怪嘅規條咯，我啲經歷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好啊，你講一樣先啦。但係阿玲玲，你講之前呢，我要幫下啲 chat room 啲人問有冇男朋友喎？佢哋問咗好多個。咁我有冇男朋友又點呢？可以唔答嘅，可以選擇唔答。我有又點？我又點呢？好，答咗啦，已經。咁繼續講你個故事啦。冇啊，即係如果講到怪嘅規條呢，我16歲就返教會啦。咁我覺得有啲返咗幾多年啊？咁樣。我而家30度問啊。哦，即係返咗好多年噶咯，即係有返咗20年咯。係啊。我收哮天犬嗰度又收得唔好，但係收金德寶又收得好好咯。我係咩？我喺香港啊嘛。係喎。咁我講啦，我16歲嗰年呢，就嗰間教會呢，好搞笑，唔俾人呢去酒樓呢叫貼觀音咯。點解啊？因為觀音。佢話咧，你身為個基督徒啊，咁樣去飲茶咧，叫鐵觀音啊，不成體統咁。咁馬騮搣都唔好叫啦，馬騮好殘忍喎飲。佢哋真係咁樣，
即係我覺得好專制咯。同係喎，埋咧就馬騮搣就係英文就係肉噶嘛，食馬騮肉咁嘅啫，犯法喎係咯，都好我殘覺得即係我又最中意飲鐵觀音，嚇。咁點算咧？咁樣唔記得啦。嗰陣時好細個真係，我唔記得，好似即係都好少上酒樓咯，掛住考會考嗰年。可唔可以開名啊？開嗰間教會個名啊我唔想咯，因為我屋企人仲 OK 翻緊，我屋企人仲翻緊。 ？OK，你冇翻啊？你係已經唔信定係點樣啊？其實我係離教者嚟嘅，哦，你係離教者，就係因為呢件事啊？唔係呢啲好小事啫。即係如果我都唔少事啊，好中意飲馬騮嘅規面喎。條，即係仲有㗎，仲有一個嗰陣時，佢哋話新年唔俾我哋講恭喜發財咯。點解呢？哦，呢個我而家都聽到有好多教會都仲係咁噶，咁我哋係中國人嚟噶嘛，即係我覺話得恭喜發財係不勞而獲啊嘛，即係話希望即係有呢個比喻，即係覺得係不勞而獲嘅一樣嘢嚟㗎嘛。我覺得呢度都係中國人嗰啲嘅習俗嚟嘅啫，即係入鄉入隨俗嘅。係我照講啦，我當然喂，恭喜發我都財都唔代表不勞而獲噶喎，因為世界上有好多人好勤力，但係都唔發達噶喎。你睇下嗰啲碼頭工人咁樣，係咪？係啊，咁一兩回事係㗎嚟喎，同不勞而獲。點講呢？即係我覺得係個習俗咯。可能以前中國啲人好窮啊，好想發達啊。咁新年大家聽喺開心下都無妨啊，我覺得。係咯，係佢講唔講得係出點解唔可以講嗰個？唔知佢哋又話不成體統咯，又係嗰句。又係不成體統，喂，即係佢講晒啦，即係嘛？就嚟佢早晨佢都可以咁講噶。係咁，教會係咁噶喎。即係我十幾歲就翻啦，嗰陣時佢哋即係好係咁樣咯，係好保守，我感覺係。係啊，嗯仲有呢？嗯仲有呢？你好似好多好料咁喎嚇。其實嗱，我咧有翻過傳統教會啦，有翻過靈恩派教會啦，我又識啲人翻石安教會啦，我自己又離咗教，咁我屋企人就信晒主，得我一個唔信走咗出嚟咁嚇，咯。係啊定係你係離其實我都咗教，但係你係仲係相信嘅，係咪啊？即係你離咗教啫，但係你仲係相信嘅。哎呀，即係呢個網絡真係大家唔好用。如果我唔係簽咗約，我都唔想用，真係窒到咁嘅真係。好大家不滿。千祈唔好用衫啊！真係死啊！我咁樣得唔得㗎？得點講呢？係係啊，你咁聽唔聽到我個問題啊？因為窒下窒下，我話你而家離咗教啫，但係你係咪仲相信？即係你離開咗教會啫，但係你係相信嘅，即係仲係基督徒，係咪啊？最主要係，不過我驚我講咗我嘅觀點出嚟會得罪好多基督徒咯。講啦，吓？講啦，阿烤天多成日都得罪好多基督徒。唔係因為呢，喺呢咁多年裏邊呢，我覺得我係個問題少女嚟嘅。咁但係呢，就俾教會殺晒我啲問題喎。咁我覺得點解唔俾問呢？咁直至即係唔係你問咩問題大家個社會啊先？你係咪問即係例如問牧師你有冇手淫啊？你唔係問嗰啲問題嘛？喂，大佬，我女仔嚟㗎，點開口啊？唔係我係問，即係其實都好多人問嘅呢啲問題。我話基督教係呢2000年先開始傳福音，咁以前嗰啲未信嗰啲咪死晒咯，嗰啲都唔得救咯。誒問得好啊，點解唔問得呢？嚇係啊，問得好啊。我成日咁問㗎，但係佢覺得我咁問呢係好唔啱咯，同埋即係話呢啲嘢神自然有分數㗎啦咁樣。即係其實我成日都覺得嗰啲牧師，你唔識得答啊！你講話我真係唔答到你喎，佢咁講咪得咯。跟住呢，有好多好怪嘅嘢嚇，即即係係佢佢哋怪嘢㗎係嚇。即係佢唔答話唔識得答咯，但係又要講話係識唔識？係我唔知佢識定唔識啊，淨係知道嗱。講真嗰句，我嗰陣時點解我離開嗰間教會呢？係因為呢嗰陣時呢就分咗兩派人喺教會裏邊，一派人呢就幫牧師，一派人呢就幫執事嘅。咁而執事呢就覺得呢個牧師呢好唔適合留喺呢間教會度，而呢個牧師我唔知點解佢會咁樣講嘢咯。
佢話即係我哋嘅教會，即係嗰陣時嘅教會呢，係唔需要傳福音嘅。咁之後班執事呢，就覺得呢個牧師好有問題啦，就炒咗呢個牧師。咁嗰陣時形成咗教會裏邊呢，分成兩批人喺度對罵咯。啊，點樣對罵法啊？有冇爆粗啊咁嗰啲啊？你係毒蛇嘅種類咁嗰啲啊？即係心情唔好喺度鬧啊！即係就喺度話即係牧師走咗，因為牧師俾人炒咗啊嘛。跟住即係幫牧師嗰班人呢，就喺教會度呢，成日心情唔好鬧人咯，又話啲執事唔啱咯。咁但係執事就覺得自己好，即係梗係有道理啦咁樣。但嗰陣時我都即係唔知佢哋發生咩事，其實仲有啲深層次啲嘅，但係佢哋唔肯講咯，驚話驚絆到我哋喎。咁你係邊派啊？你吓？你係邊派啊？當年當時啊，都係啲基要派啦。唔係，你係執事派定係牧師派啊？當時你吓？當時你係幫牧師定係幫執事啊？我嗰陣時我啱啱入去傻下都冇話幫邊派。哦，我淨係見到兩派人喺度即係唔啱牙咁咯，跟住有啲即係牧師派嗰啲人，因為牧師走咗唔開心，揾我發脾氣咁。所以我覺得點樣發脾氣啊？鬧我咯，無啦啦揾啲嘢鬧我咯，無厘頭。跟住鬧完我之後，有其他人幫佢補鑊咯。哎呀，佢話呢排牧師咧唔喺度，佢心情唔好，係咁噶啦咁樣。喂啦，嗱，你最有印象佢鬧過你啲咩呢？除咗飲鐵觀音之外，唔係，佢唔知道，佢唔知我中意飲鐵觀音嘅，即係佢哋喺港島時宣佈唔俾人，即係覺得話咁樣做唔合體統咁樣。吓，咁係咪即係佢用講道唔俾佢時間嚟到宣佈，叫啲人唔好飲鐵觀音咁樣。唔係，叫人唔好飲。佢哋咧唔係咁樣講，即係佢哋話喺崇拜之後啲報告咁啊，有啲執事出嚟講就話見到啲基督徒上茶樓就嗌鐵觀音唔成體統啊咁樣。有失聖徒體統係嘛？係啦。咁係咪唔俾佢？係咪唔俾去黃大仙站啊？係咯，會唔會唔俾去黃大仙站落車呢？係嘛？呢啲嘢更加唔俾啦。喺黃大仙嗰度置業，你係失見證喎。哦。咁呢樣嘢嗰陣時，我16歲嗰年開咗佢有地鐵噶咯嗰陣時，但係就可能嗰陣時我都唔係住黃大仙啦，咁就未聽過呢樣嘢咯。啊，唉，奇奇怪怪咁，即係我覺得有陣時咧，成日話信耶穌得釋放咧，但係咧去到佢裏邊咧，仲有其他枷鎖，好無謂嘅啲枷鎖係。係啊，世上最多枷鎖嘅地方就係教會啊，係啊。係啊，好無，即係而家諗翻好無謂，但係細嗰陣時唔識分噶嘛，即係就成日話要信服，要聽話。啊，我問多兩句都覺得我唔係幾啱咁樣。嗱，咁你屋企人都係你屋企人都係信主噶，咁佢點樣開解你呢？點樣同你講啊？佢哋飲唔飲鐵觀音啊？我唔係，即係鐵觀音嗰度好耐之前啊，都完全解決晒噶啦呢個問題，因為我都離開咗嗰間教會好耐啦。咁咯。咁即係而家你同屋企人去飲茶係可以叫鐵觀音嘅。我少同屋企人飲茶噶啦。係啊。咁佢哋點同你？屋企人見佢哋個個即係自己有自己家庭噶啦，都少來往，因為我嚟咗教，同佢哋啲思想咧唔同，唔係好夾咁樣係嘛？即係佢哋覺得睇住你大，睇住你壞喎。要魔化啲離教者啫，咁咯。即係覺得你學壞咗啦。覺得你學壞咗啦，即係嘛？死啦！我聽阿哮天多講嘢唔係好清楚。佢話係咪覺得你學壞咗咁樣？冇咩話？學壞咗，覺得我係墮落咗啦，應該話好冇理由咯。但係其實係但其實係即係我覺得自己嘅內心係唔啱信基督教咯。喂，阿玲玲啊，我要講我離教嘅原因。最大嘅原因呢，係佢嘅教條，我覺得唔係真理咯。咩教條？個個離教都係差唔多噶啦。喂，阿玲玲啊，我哋傾偈呢個網絡呢，好大問題啊。咁我哋都唔係好傾到啊。不如你下次再 call 好嘛？搵個第日。下次打過嚟會唔會真係好啲嘅呢？因為我都係用3嘅啫喎。你試下用電腦打咯，即係你而家用手機啊嘛，係嘛？我唔係用我電腦噶。
我用埋咪電腦啊，㗎，我係用電腦㗎而家。唔係有時換個第二日又會好啲嘅，啲嘢會 fluctuate 嘅，成日變下咁樣嘅。而家都 OK 啦，俾我講埋個原因啦。好啊，咁你即係咪講埋嘅。我覺得呢就係點講啊？我覺得呢個世界呢係好多唔同嘅文化咯，冇可能一個宗教獨大嘅，嗯，就係咁啦。即係冇理由淨係信基督教先會得救咯。同埋即係我諗 How 天 Dog 都有啲研究啦，文化同文化之間要融合呢係好大嘅困難。我冇研究呢啲嘢。係你冇研究。咁其實呢樣嘢已經已經解決咗我以前細個問呢個問題。我話好多人都未聽過福音，未信基督教嗰啲人都唔得救啦咁樣。咁佢哋又唔知話攞羅馬書唔知邊章邊節，又話呢啲咧神咧會審判佢個良心嘅，咁嚟答我咯。我唔知點樣可以得救。不過如果係我個人意願咧，我希望咧係冇得救呢回事，即係我希望咧係能夠人死如燈滅，即係做人咧太痛苦啊！因為唔好叫我永遠咧有生命落去，即係最好死咗咧就係咁樣。我覺得咧喺基督教裏邊咧係點講，係要逼我去信咯。好多嘢我唔了解，我唔知道，我莫名其妙嘅嘢都要我信咯，逼我信咯。咁我好辛苦咯。即係慢慢大嘅時候有自己思想啦嘛。以前細個都話好啦，聽你講啦，係啦，係我唔啱啦，係我錯啦咁。但係而家我覺得唔係咯，真係喺呢咁多年裏邊呢，我經歷咗好多嘢，但係真係好痛苦咯，俾我感覺。而家我離開咗之後呢，覺得真係得釋放。喂，好啊，喂，阿玲玲啊，咁我恭喜你呢，就即係能夠即係脫離咁沉重嘅枷鎖啊！喂，咁我哋傾到呢度咯，好唔好啊？好啊，咁或者遲啲我再打過嚟啦，我大把嘢分享。好啊，係啊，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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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諗定多啲，好似鐵觀音啊嗰啲咁嘢，但係有我哋時未必中意聽啱到你嗰個題目噶喎。吓，唉，冇所謂啊，唔使啱㗎冇人跟題目噶，off 晒 topic 啊，個個都係咪？真係你講下，講個真係離教者好冇所謂。大家唉，真係好失望對呢個網絡。係啊，喂，好啊，係咁啦吓。先啦，下次傾過啦。拜。好，咁我咧就cut 咗阿玲玲啦。咁我哋不如而家咧就去首歌先，咁然之後咧我哋翻嚟咧再接聽其他聽眾嘅電話。不過而家我未有其他聽眾啊。喂，阿金德寶，你係咪有首歌想點啊？你有冇個 message 要跟歌噶？衛蘭嗰首歌你播唔播啊？播啊！而家就係。好嘢。咁你有冇 message 要講啊？冇啊，我係啱啱搭車嗰陣時聽到呢首歌好聽，所以想播。係嗱，而家咧我就我就播 YouTube，因為我冇呢首歌，因為我喺 YouTube 見到咧話佢個妝真係好核突喎。咁大家聽下首歌掂唔掂啦？喂，頭先隻歌都都幾好聽喎，都吓，遲下搵翻先。係啊，K 歌嘛，K 歌啱我啊。喂，而家係咪接咗個新聽眾入嚟啊？已經。係啊，佢打過啦，夠嘅之前好似吓，你點稱呼啊？呢位聽眾？喂，你好，我係病煲啊！喂，病煲，你把聲好有霸氣喎吓！喂，你好啊，大家好，我係病煲啊！我打過係啊，你熄咗嗰個 JTV 先，你好似有啲熄 delay 咗啊！啊，嗱，behave yourself 啊！熄咗啊！點解我唔記得病煲呢個人嘅？你係咪有打過？我記得你好似有打過㗎。有啊，我租天險嗰個啊嘛。你租天險？點解租天險啊？個個聽眾都俾我就租天險喎，但係咪就係個JTV 跟住係咁踢我出去咯。係咁踢你出去，我聽唔明你講咩啊？已經，不過 anyway 啊，你點啊？打上嚟想講咩啊？喂，講個off topic 嘅嘢先。咁咧，我之前咧就去參觀咗個展覽，我都覺得幾 OK 嘅。咁嗰個展覽咧就講即係米索不達米亞，即係Mesopotamia，即係咪就米索不達米亞咯。係咯。佢仲想翻譯成咩？你仲想翻譯成咩？翻譯成日文噶嘛？日文啊咁咯。喂，我覺得幾 OK，佢嗰個展覽咧講即係聖經，即係以色列咧附近啲地方啲文化咁佢即係近東文化嗰啲係嘛？Ancient Near East。係啊，咁如果你即係聽開你 channel，可能有啲朋友咧都想理解多啲近東文化呢個展覽，我覺得幾好㗎，係啊。係啊係啊，我估都會啊。我哋啲聽眾就唔係好有興趣，因為佢而家係咁樣 cut 咗佢。
咪佢哋逢係見到仔就想咳噶啦，佢哋係啦，仔就唔使理佢哋嘅，其實係唔使理嘅。啊，即係如果照佢哋咁講，其實全晚咧可能得一個封煙。唔係，上次都好多女封煙啊。哦，係，不過好少有啊，係啊。啊，有你人問話喺邊喎？嗰個展覽哦，喺歷史博物館啊。啊，尖東歷史博物尖館東有個係啊嗰個鄺小姐就話係啊係啊，即係科學館對面嚟嘅，係啊，係啊，咁樣。嗱咁好抵你，10蚊入場嘅啫。哇抵喎10蚊就係，如果我喺香港我都去啊。係啊，因為嗰啲展品全部都喺大英博物館嗰度運過嚟咁樣嘅。啊，你記唔記得有一兩樣嘢？你記唔記得有一兩樣嘢你係即係覺得好精彩，你係印象好深刻㗎？佢印象好深刻嗱，譬如佢有個圖咧係講即係亞述嗰個皇帝去打獵即係獅子咁樣嘅，咁佢就用啲即係其實個圖係好硬邦邦咁樣，就即係一個石刻咁嚟嘅，咁但係佢就用咗一啲即係而家啲展覽我都覺得其實就即係用好多科技，咁佢咧就即係做一啲動畫啊，將啲硬邦邦嘅石板嘅一啲雕刻啊，就將佢好似一個動畫咁 show 咗出嚟，咁啊介紹俾你聽，即係到底當時嗰個打獵，即係嗰個皇帝去殺嗰隻獅子咧係點樣做嘅咁樣咯？我覺得都幾即係唔會似如果你以前睇啲展品就覺得哎呀好死板啊咁樣啦，唔知要做乜啦。咁但係我覺得呢個就都加咗好多現代嘅元素落去嘅咁樣。啊，一個古代嘅加好多現代元素落去，即係幫你去理解當時係個情況係點樣咯。即係你其實呢個病煲就好似睇緊蘋果動新聞咁，以前咧就係淨係要睇即係文字嘅啫，咁而家有埋動畫俾你睇咁樣，咁去睇展覽亦都一樣，以前就淨係得幅畫，咁但係而家又有埋動畫俾你睇咧，咁你中意咁樣咯。嚇！喂嗱，你病煲你係咪打嚟就係推介呢一個嘅展覽啊？都係㗎，都係㗎。嚇！你有冇返過教會㗎？我有返。嚇！你有冇見過一啲好無厘頭嘅教條啊、規矩啊？你係唔能夠理解嘅咧？無厘頭嘅教條同規矩啊，咪好中意管理啲着衫啊、頭髮啦，尤其即係你佢點樣管頭髮啦？嚇！唯一即係如果你細個，即係如果我其實到中學已經返教嘅，咁如果你細個啲嘅，咁佢就會成日叫你去剪啊，咁大個啲就可能即係佢又冇咁強烈要求你嘅，不過始終覺得你唔好咁樣咯，會嚇。係但係啲男仔而家好中意嗰啲棒糖頭啊，嗰啲有一撇飛落嚟嗰啲叫七頭。啊，嗰啲唔係叫棒糖頭，嗰啲叫七頭。有 number 嘅。上一代興六頭。咁佢哋係即係要好似警察去入學嗰啲學堂咁樣要鏟青鏟兩邊青嗰啲咁啊，即係教會要。即係唔係啊？總之就係要你我覺得教會其實最想你就係點樣？最想你就係個個一樣。即係最緊要佢哋，其實佢哋條污係咩？佢哋條污唔係出自聖經，佢哋條污係要唔標奇立異啊嘛！即係你唔可以有突顯你自己嘅個性啊嘛！即係你個個一樣咁啊最好啦！即係分別唔好。你講得啱喎，有道理喎。即係其實佢最唔想就係你，譬如你成個教會裏邊10個人個頭一樣咁，喂 fairly good，你有一個突然間無論你係短或者長或者係染咗顏色，咁你咪變咗嗰個人突出咗咯。咁你突出咗咪就係即係好似一種唔係一樣嘅感覺，咁咪就係有問題咯。係啊，啱啊，因為之前咧我都曾經咧錄過條片啊。即係人類嗰個意識裏邊咧，即係有學者指出啊，人類學者咧，即係點解覺得一樣嘢污糟咧？就係因為嗰樣嘢咧，就係超過一啲嘅界限啊！即係與眾不同，人人都喺個界限入邊，佢喺嗰個界限出邊咧，佢就覺得嗰樣嘢污糟噶啦。咁可能就係即係同一樣咁樣嘅潛意識咯嚇。即係你嗰個人唔同，佢就覺得你係唔妥啊！即係喺道德上直頭係
係會有咁樣嘅傾向啊。咁可能其實但係嗰個人本身係冇做錯噶嘛，佢嗰樣嘢，只不過係你感覺上覺得係有問題啫嘛，係咪啊？喂，我想記得問下咧，我想問下而家你哋去 Justin TV 上唔上到啊？上到見到個桌翁喐緊。點解你咁問咧？你點解你講咁問咧？我突然間已經俾人哋踢咗出局啊，入唔到。哦，你都唔使上 JTV 啦，冇所謂啦。唔係或者你可以refresh 就得噶啦。應該唔得㗎，經過我經驗啊，你會不停俾佢踢出嚟。哦，係咩？咁咪試下啦。咁啊，咁得寶咪聽唔到歌上次租天險嗰次咪就係咁咯。哦，係咪因為太多人去 Justin 係啊 TV？係啊，係啊。係啊，可能係，係啊。第日都要諗下，即係除咗 Justin TV，仲有冇其他方案啊？係因為我哋 How TV 嗰個發大嚟做，而家發大咗又冇訂期。係啊，發大咗。啊，喂，咁啊，病煲，不如我哋傾到呢度啊，仲有其他聽眾想 call 入嚟喎嚇，有萬眾期待嘅 Honey 喎嚇。好啊好啊，下次再講啊。喂，好啊，喂，多謝你 call in 啊。好啦，拜拜拜。嗱，咁而家咧就本來咧仲有阿一輝啊，同埋有其他聽眾嘅，咁但係咧即係 Honey 咧係本台好友啊，咁所以咧佢一個人咧可以打好多人尖嘅，所以咧而家咧就接咗阿 Honey 入嚟先嚇，咁樣，咁咧佢咧就話有一啲好精彩嘅嘢想講喎嚇，又話鬧人又剩喎，唔知咩料啊嚇。Hi，喂，Honey 你好。Hello。點啊？嗱，你話要鬧人又剩喎，咩事啊？咩事幹啊？唔係啊，我俾人蝦啊！你俾人蝦咩料係啊啊？Honey 都咁蝦吓，唔想大喎真係。快啲爆佢名啦！喺我哋呢度。係咯。會有好我真係多人我真係好想爆名，不過當然唔可以爆住，因為咧，唉，激死我！咁樣咧，其實嗰陣時咧就有一個教會啦，就揾我去講嘢啦，咁啊跟住咧就已經好麻煩噶啦，我 so far 咁耐都未試過咁麻煩，咁佢搞到我好麻煩咧，來來回回咁樣咧同我通咗好多次 email 喎，無非係上一件事就係佢初初邀請我嘅時候咧，佢就話俾15分鐘我。咁即係邀請我去俾15分鐘我啦，係咪？咁我就話俾佢聽，我話我一般情況要45分鐘，但係如果咧少極咧，我都要半個鐘先得。如果唔係，你就不如考慮清楚先揾我啦咁。咁最後佢哋應承咗，好啦，應承咗之後咧，佢哋猛咁騷擾我咧，就係想 cut 我時間啦。咁我就話啦，其實唔緊要啦，不如咁你哋考慮清楚再揾我啦，我唔介意㗎喎咁總之你夠時間你先好俾我咁樣啦。咁跟住搞嚟搞去 anyway 啦，終於就到嘅日子就到咗啦。咁其實佢過程其實都已經係總之係好麻煩。咁跟住咧到去到嘅時候啦，咁長話短説就係中間咧，我已經同自己講，今日係做上帝嘅工作，所以咧我唔好計較呢啲嘅嘢，咁我就放低，好專心咧去做好我要做嘅嘢啦。跟住咧臨開始之前嘅時候，佢就話啦，嗱後面咧就有個時間係 count 嘅，咁會倒數啦。咁你有30分鐘時間，咁佢就話到時就會30分鐘，即係 count 落嚟咁樣樣。咁點知道咧？到我上到台嘅時候咧，我一上去啫，我望到個鐘就係15分鐘。咁我咧個心已經興咗一下，就係咁差都有嘅，即係點解可以咁狡猾嘅咧？咁嚇唔緊要賤啦格得咁緊要，唔係啩？喂，呢啲真係值得開名喎，啲教會嚇。係啊，真係我好嬲啊！我真係好喂，你真係我覺得嚴重考慮要開名喎呢啲。我真係好嬲喎！咁跟住後來咧，當嗰時我又要調整心態啦，因為個問題我做緊嘢，我又唔想即係我自己一部分要做好。咁 OK，我就同自己講，我唔好理佢嗰個時間，我就自己做翻自己個 part 啦。咁但係確實係真係影響咗心情。咁我好 focus 喺度自己做好我個 part。咁當然啦，到15分鐘完咗嘅時候，佢喺後面係咁斬啦。咁佢斬嘅時候係真係其實好騷擾嘅。佢係寫住夠鐘啊、超時咁喺度彈晒出嚟咁樣啦。咁跟住咧，佢影響咗我一下咁，跟住我都冇理，今日繼續。就係由於因為咁咧。本身咧應承咗半個鐘頭，我就跟住心諗，我唔理啦，我自己要講晒。用夠9個字佢係嘛？你即係睇死佢唔會衝上台嗰度截你㗎啦，啱啊你嚇，俾我都會咁啊。
佢好搞笑喎！佢咧其實介紹完我之後咧，佢又唔肯落台，佢就坐咗喺我斜後面咁樣樣啦。咁我都有諗，即係我心諗咁大嘅教會，你唔通你真係走嚟瞄我咪咩？係咪先？咪係咯，咁跟住係啊，我同埋啲人聽得好開心啦，亦都好留心啦。咁我就冇理啦。咁我終於要講晒我講嘅嘢咁樣啦。跟住咧到好啦，到佢講咯噃。講咗幾耐啊？係啊我諗8個字啦，7、8個字啦嚇。係 good 咁 good job well done。多謝。跟住後來啦，咁啊到佢講咯喎。咁我心諗嗱，之前嘅時候點解佢成日想 cut 落時間咧？佢就話啦，佢話其實我哋教會咧係一個即係我哋好重視即係聖經教導，我一定要有足夠嘅時間去講完整嘅信息。咁我哋一般咧呢個 section 嘅時間即係由見證加講道咧就係有45分鐘，所以如果我有半個鐘佢得3個字，咁佢就唔鋸啦條氣，佢就想喺我度用時間。跟住我後來佢一路扣到點咧？咁我一路都好有禮貌地 insist 我話唔緊要啊，如果唔夠時間你可以揾第二個。咁最後咧佢就話咁不如25分鐘啦，咁即係少少啲求。咁我點同你計到咁少咧？咁我見得你咁緊張個時間，你後面有一堂崇拜咩？又唔係喎，即係一堂佈道會，點解可以咁斤斤計較咧？好啦，跟住到個牧者嗰個傳道人自己講道。我心諗講咩道咁重要咧？講咩道？成段講道其實都唔關事噶噃，係同咧嗰個信息係唔關事同唔。即係 off topic 喎，咪即係平時好似考天 live 嗰啲聽眾 call in 咁樣啊？係啊，off topic。超 off topic 啦，跟住佢講摩西帶領以色列人出埃及喎，跟住又講錯晒啦，又講咧摩西嗰時咩去咗30年。我後面有一個新嘅，我諗佢初信冇幾耐，佢好笑佢。佢問隔離講30年咩？唔係40年咩？唔係40年咩？佢啱講住，跟住咧，然後我心諗第一解經解錯，第二成段 message 同個見證係無關。跟住咧講完晒之後到呼召咯喎，佢準備呼召嘅時候。無啦啦完全唔關係嘅時候咧，佢自己喺度講咩咧？我咧就雖然咧我過往即係嗰幾廿年裏面咧，我喺個商界裏面幾好成就，又攞過啲乜嘢傑青咩獎咁啊！但係咧我都呢啲都唔重要㗎。我而家咧喺個 Skype 度同我啲家人一齊祈禱，一齊唱詩，跟住就開始即係去呼召。我心諗其實啊，如果你俾我啊一講完之後，你俾我即刻呼召，我之前 request 我話不如我直接呼召其實會好啲啦。確實咧，跟住佢整到成件事攤凍晒咁樣啦，又要完全冇關，跟住仲要晒完一輪命。咁我咧心諗，唉，可能就係得我自己知嘅啫，其他人唔知嘅。點知之後咧，好彩真係耶穌話俾我聽，其實佢係讓啲人係明白，跟住啲人有講喎。我跟住因為我有朋友，我唔知道我有朋友喺當中嘅，跟住咧佢自己猛咁話，點解嗰個人咁樣嘅？佢做乜喺度高舉自己猛喺度晒自己？仲有佢做乜解經解錯晒啊？佢做乜佢嗰成段嘢都唔關事㗎喎？咁跟住咧，我就話係啊。佢哋就係咁啦，咁所以到完咗嘅時候，佢猛咁再同我講嘢咧，我非常之冷淡咁對佢完嗰陣時，我覺得你都真係唔知有冇搞錯，所以我就覺得點解可以咁？我覺得最嬲都係你之前喺度搞咁多嘢，或者 OK 你要 insist 講，咁你一係你就講啱佢都唔緊要，你有咩理由一上去嘅時候個鐘你俾我15分鐘咧？我就覺得呢啲實在太衰㗎。冇啊，所以要打嚟呻下。喂，佢直頭係揾老襯啦，連講完都呃，係嘛？呢啲人真係有報應啊！第日。死啊！最重要好啦，個結尾係乜嘢呢？個結尾係個聚會8點鐘開始，應該係9點半完嘅。你知唔知個聚會最後幾點完啊？係9點3就完啦。咁你講乜嘢呢？成件事都未夠鐘，我都唔知講乜嘢，我都唔知有咩咁好趕時間。咪係咯，喂，佢咧又死爭住要講。佢又唔好準備喎，喂，大佬話30年，摩西30年都講得出，你分明就係完全冇準備過啦，呢啲常識嚟㗎啦，係嘛？你又唔準備，又要死爭住嚟講，呢啲人都霸你唔知做乜，真係。你覺唔覺得咧，好似好小學雞咁啊？好多時候呢啲牧者咧，或者係啊，係啊，真係啊，金德寶你講得好啱。喂，你係咪今日啊？係咪今日發生啊？好興咁啊！係啊，頭先啫嘛。喂，咁啊好易起底啦。唔係咁多教會今日開佈道會喎。我唔咁理你啊。如果嗰間教會再請你去嘅話，你會唔會再去啊？我唔去啊！我睇下，我應該未必會去，因為其實本身我有掙扎之前，我其實都未必想，即係
但係揾我嗰個其實係即係一個相熟嘅人，其實佢揾咗我好多次，咁跟住就我先至覺得都唔緊要啊咁樣，咁我就即係 anyway 啦咁就，但係我冇諗過後面嘅時候係即係佢搞到我個過程真係好唔舒服咯，我真係出咗嚟去分享咁多年，我都未試過有一次去安排一個時間啫，搞咗我10幾20個 email， 同埋搞到我好唔開心嘅過程。我中間叫你放我走，你又唔放我走。咁我覺得做神嘅工作，我掙扎咗好耐，就係，我做神嘅工，我唔好咁計較，但係唔係我計較，係佢哋搞到我好敏陣啊咁樣，所以就係咁啦。即係而家咧 chat room 咧已經開晒名啦，咁我就唔喺度讀啊。咁你真係好啊！咁我就唔喺度讀，咁啊聽落咧好似堅喎嚇。冇，我講完啦。因為我希望嗰啲咁嘅廢物傳道咧，即係你咧就以後咧做人就有誠信啲，你應承咗講完係點啊係點樣啊，你唔好喺度。即係搞埋晒啲陰謀計詭計喺度做埋晒啲賤格嘢，係嘛？即係呢啲咧，上帝會睇住嘅。咁同埋咧，你如果係要呼召講道咧，呼召講道係一件嚴肅嘅事情，你咧就唔好喺度而家冇充足嘅準備咧，就喺度亂咁噏，喺度搞禍晒成件事，係嘛？即係你唔幫手咧就算啦，你唔好又死係要叉隻腳埋嚟，又要參與下咁樣出下面，係嘛？即係你呢啲人咧，唔該你慳啲。多謝你啊！係啊，幫你講咗嚇，鬧咗啦，係啊，開心啦！咁你係咪有隻歌要點啊？係啊，其實隻歌本身係一隻好好聽嘅歌，係唔關事，我就係想要個歌名嘅啫。隻歌名叫做《説謊》。係咁啊，再見啦喎，阿 Honey 嚇。好啦，拜拜。拜拜。哇！有好多人同我講啊，話佢哋俾呢個 JTV kick out 咗啊。係啊，唔緊要啦，咁佢哋試下再 join in 翻啦，咁啊，我都未得啊，你都未得，係啊，咁大劑啊，咁啊，遲下聽翻咯，或者玩住我唔知咧如果係 Twitch TV，如果用手機聽，唔知得唔得咧？如果俾人 kick out 咗，我想睇個 chat room 啊，chat room 都入唔到啊？係啊，我睇唔到 chat room 啊，而家直情去唔到 JTV， 直情去唔到 Justin TV 個 page 添喎。係咩？咁啊應該唔係咁樣嘅喎，嚇係咪個 JTV 有問題啊？不過 anyway 啦，咁而家咧就去首歌先，咁我哋翻嚟咧再接聽其他聽眾嘅電話嚇。好啦，嗱咁剛才咧嗰首咧就係阿 Honey 點嘅歌，就係嗰個乜乜有家嘅説謊啊嚇，咁咧就係。即係好明顯咧，就係諷刺嗰啲咁樣嘅賤格傳道啦，係咪咁樣？嗱，咁啊，而家咧我接聽咗其他聽眾嘅電話。喂，金德寶，你上得翻 JTV 未啊？未啊，我而家想拎第二部電腦入房啊！你同呢個阿雞係咪阿雞嚟嘅呢個？係阿雞嚟嘅。係你同阿雞傾住先，我一陣間翻嚟。你慢慢搞啊！喂，嗱，而家咧我就接咗阿山雞咧。同埋你叫咩名啊？威圖入嚟。威圖啊！喂，阿威圖，喂，你點啊？兩個麻甩佬打電話入嚟共同。唔係，因為我都聽唔聽到？因為我聽到，你講啊，講。唔係你邊個講先啊？有咩故仔講啊？你哋。威圖講先啦，不如。威圖講啊！其實我未有故仔諗俾你大家講住，我係聽唔到 JTV 諗住駁過嚟聽啫喎。賤得你。咁阿山雞你講啊。我講古仔攝下時間先啦。講咩啊？就今晚，喂 ，hello，咁就我平時傾偈咧都中意阿食家話我中意自嗨嘅，其實我覺得，做人梗係點講啊，即係開心啲或者即係有啲正能量咁樣講嘢啦。你個故事嚟㗎呢個？點解有開頭嘅咧？你講故事，好似講道咁嘅你。考掂。唔係你近啲個咪，有啲人話叫你大聲啲啊。係啊，冇啊！我次我有時打電話上嚟咧，我買咗個 headphone 嘅，不過打上嚟就用唔到喎。但係咧唔打上嚟就用到喎，個 headphone 都好過。咁就今晚嘅題目係呢個教會規條啦。喂，你講咗幾分鐘啊，仲未開始講古仔嘅？係啊，嗱，我俾啲壓力你啊！而家咧就有女聽眾等住 call in啊。好，我睇睇先，睇個 chat room。好，我講嘢先。咁就講啲古仔啦。咁咧有時我聽過啲古仔係咁嘅，我自己都見過其實係。咁咧就譬如啲教會有時會講話好，而家我哋話要湊位耶利哥城，咁啊講話你哋生命中有啲咩耶利哥城咁樣，跟住大家就
大家就講啦，跟住講完之後就話好，邊個願意插位生命中嘅耶利哥城咁啊舉手啦咁啊。咁唔同人有唔同嘅耶利哥城啦。譬如即係咩叫耶利哥城咧？即係可能係生命裏邊一啲難咗啦，或者係講佢哋嘅生命裏邊嘅一啲可能罪啦，或者累積咗好耐嘅啦。譬如話賭錢啊，或者打機啊。咁跟住咧之類啦。咁跟住咧啲人就舉手咯咁樣，跟住咧個牧者就會帶佢哋立志祈禱啦咁樣。好啦，咁佢祈完禱啦，跟住咧牧者最後就加一句啦。好嗱，聖經上面所講噶。耶利哥城拆毀咗之後咧，就唔可以重建過。點解咧？如果邊個立根基嘅時候咧，就會喪長子噶；安門嘅時候咧，就會喪幼子噶。呢個係約書亞記裏邊記載嘅咁樣。跟住啲人咧就咁樣，咁就走啦。咁我就會想話，佢哋即係有時教會咁做咧，其實佢哋即係嗰個人去舉手嘅時候，佢冇諗到咁大鑊噶喎。即係舐咗嘢，褪唔翻轉頭，而家洗濕咗個頭啊！真係。即係好似打 J 咁樣要切咗佢啊！即係譬如舉個例啦，譬如考天佢話自己耶利哥城但係打機咁啦 ，OK， 咁啊佢舉咗手，佢話好，我以後打少啲機咁樣，跟住咧點知咧嗰個人就話如果你唔可以再重建耶利哥城噶咁樣，如果唔係就詛咒你噶咁樣。咁阿考天以後就即刻，死啦，唔敢打，即刻唔敢打機，係啊，打 J 唔會我咁打喎，我理得佢係咪詛咒我？唔可以打機就係最大嘅詛咒啦。係咯，係啊。不過就有時係因為即係你就係好不滿，即係你就好不滿有啲教會佢會咁樣陰人，係咪啊？有陰人啦，直情係。我自己我媽媽都試過一件類似咁嘅 case， 即係有時咧教會咧未叫人哋咩立志或者許願啊，即係同佢話嗱你哋譬如我媽媽就有件咁嘅事。就係話佢話我哋而家建堂要籌唔知籌2000萬，我記得佢唔知2000萬，跟住就話好啊，不如你哋都認捐啦咁樣，咁跟住咧就大家就寫啦，咁啊每人寫一啲數字啦，咁通常即係都唔少噶啦，其實數字即係起碼5個位至6個位噶啦，係啊，咁我媽媽都寫咗一個5個位嘅數字，但我媽媽係退休噶啦，係啊，咁佢又唔係好多積蓄，咁咧跟住咧佢就。但係咪要記名㗎？佢係咪要寫名係邊個㗎？邊個寫你幾多捐？但係其實我入得去啦。咁恭喜你咯！你點樣入啊？你教下其他聽眾。冇啊，係咁 refresh 咯。因為我估，因為而家少咗人睇啊，因為真係一多人睇咧，佢就要 kick out 啲人㗎啦。係咩？喂，我咧有個好嚴重嘅哲學問題咧，想同阿金德寶你商量下，我哋探討下好唔好啊？即係點解咧？點解而家多咗有條友嘅？係咪？你講嘢冇咁冇禮貌。呢個多咗有條友，咪多你咯，金德寶啊！咪嗱，而家咧我就即係問一個技術上嘅哲學問題，即係點解平時 Watten Live 唔會有呢啲情況出現？你都冇咁串喎，考天多。平時 Watten Live 佢好順暢啊，網絡。喂，唔好意思啊，山雞你繼續講。唔緊要，係你繼續。唔係正話講到許願啊，即係教會咧許願。不過咧真係，我都覺得食家好似真係個 channel 冇咁窒嘅，唔知。唔係，我諗唔關事，我諗係 JTV 佢問題嘅。即係多人聽啊嘛，係咪啊？唔係 JTV 一時時嘅，佢有時都即係個網絡唔係幾好咁可能。係咪啊？係啊，喂，你繼續講下你許願點啊？許願咁樣，咁咧有時我譬如佢哋應獻咗一筆錢啦，咁跟住咧就跟住佢哋即係跟住就話許願喎。咁其實嗰啲即係有時啲年紀大啲阿嬸啊，或者阿婆啊嗰啲，或者阿公啊嗰啲，佢哋唔識噶嘛。咁有時即係啲傳道人又話許願要還願啊，如果唔係即係上帝會罰你啊咁之類嗰啲咧。即係跟住佢哋嗰啲又唔敢啊。我媽媽都因為呢件事都驚咗一排。係啊，咁我後尾未同佢查經。我聽唔明嘅。你聽唔明？唔係你聽唔明，由佢完咗就算啦，你唔好再問。喂，阿威圖，你有冇古仔講啊？你淨係順打上嚟聽嘢。阿威圖講咩搞笑噶？威圖你冇嘢講啊，真係。未諗到嘢啊。唔緊要啦。喂，咁你腦袋空白係咪啊？係啊，腦袋空白。喂，阿一輝啊，咁我
cut 你嘅喎，因為我仲有其他聽眾我想接入嚟喎。好啊，喂，咁我就答下嘴，可唔可以喺度？答下嘴都 OK 啩？你答下嘴啊！你答下嘴啊！喂，咁阿一輝再見咯嚇。誒，係咩完得咁奇怪咧？一輝啊，咁啊唔緊要啦。咁而家咧，我接另外一位女聽眾入嚟啦。咁佢上個禮拜打過入嚟噶啦。咁啊威圖益晒你啦呢鋪嚇。多謝喎。喂，阿包包，你熄咗嗰個 JTV 個聲先，你唔好真係熄咗佢啊！你淨係熄聲啊！如果咪你入唔翻。喂。喂，你對咪，好似上次咁對咪多啲。要對住個鏡頭講嘢啦。係啊，對住個鏡頭講嘢啱啊。其實咧，我想問下，因為其實我都係一個忠實嘅 fans 嚟嘅 Harry Potter 嘅。咁咧，因為我記得你之前講過教會潛規則嘅。係啊。係啦，咁同無厘頭規矩係咪一樣嘢嚟嘅咧？一樣嘢嚟啦，邊有咁多 topic 啊？就改啲唔同嘅名啫嘛。覺得係唔係規則，即係唔係明規定啊嘛？但無厘頭嘅規矩應該係真係係無厘頭嘅，即係你做咗可能。哎呀，唔好深究我哋啲 topic 啦，你就算 off topic 都得㗎。係咯，咁其實即係頭先有講個頭髮嘅問題、衣着問題同埋咩男女獨處啊，係咪啊？男女獨處，邊個提男女獨處啊？我冇聽到嘅。呢個 chat room 好早之前係嘛？應該係。我喺 chat room 嗰度。我男女獨處都係喎，我以前翻嗰間教會都係喎嚇。係啊，不過即係我講嗰啲就真係唔，我覺得唔係無厘頭規矩嚟嘅，係教會潛規則咯。唔好意思，我係好負責啊。我話咁你講潛規則啊，你講潛規則。係啊。俾你講。係啦，咁頭髮嗰度咧，即係我有個經歷咧，其實上次都有講嘅，不過好輕輕賴過咗咧。咁咧就有教會嘅高層咧，佢就同我講，即係佢見到我個頭咁樣咧，佢就話：包包你做乜咁啊個頭？你個頭點先？你要講講你個頭。係啊，你形容下你個頭點樣？我個頭係短頭髮咯。短頭髮。唔係好金，唔係金嘅啡色咁樣咯。啡色短頭髮。有冇電啊？冇啊，冇電嘅，係啦。咁佢不滿係乜嘢咧？個頭點？佢係點樣不滿法咧？係個髮型啊，個形狀啊，係 gel 咗啊，個顏色定係太短？係靚過佢頭髮，可能係嘛？肯定佢係，因為佢就你跟住我見到佢啦，即係嗰個高層啦。跟住咧，佢其實之前都見到佢啦，跟住佢就冇嘢嘅，可能太多人啦，教會覺得。跟住有時真係兜口兜面見到啦，跟住佢就同我講：包包你悔改啦咁樣喎。跟住我悔改犯咗咩罪啊咁樣啦。啊！天國近了，包包應該悔改喎。但係即係我可能有啲把柄喺佢手，唔識講啦。總之我唔敢得罪佢啦。咁所以我就吞住一啖氣，但係心入面我悔改，你應該回轉啦，即係都有咁嘅感覺。哇！你真係駁嘴。心入面啫咁樣。咁係啦，呢個就其中一個例子啦。咁跟住衣着嗰度咧，我都有曾經俾人話過嘅。咁但係咁我諗都體諒即係可能咧佢哋講咩叫弟兄姊妹弟兄啲眼放喺邊啊？即係如果着得好少布咁樣，放喺個面度咯，放喺邊啊？着得多布可以夾住人哋個胸嘅咩？黐線嘅。佢嘅意思係咪即係如果着到包到實晒就可以望人囉柚同埋夾住人個胸啊？啊！任何情況咧望面噶啦，黐線嘅咩嗰條友？即係一方面係咁都係嘅，但係另一方面即係我哋姊妹都有講過，即係某啲姊妹都有講過。咁但係唔係應該，即係呢樣嘢其實治標唔治本咯，因為其實出面都有好多女仔着得好少布噶嘛。咪係咯，係啊。係咯，你唔可以因為即係唔通就係喺教會度唔望咩啫，跟住出到去就係咁望咩？根本就唔係啲治唔治標嘅問題，根本就係個天氣熱就要着少布啲嘅問題。但教會凍喎，
教會好凍。咁唔係，我都會帶件褸翻教會嘅，如果凍嘅話。但係本身着，咁你出去就熱㗎啦。你都知香港室內又好凍，室外就超級熱㗎啦。唔係，我想知道下佢嗰個對於衣着嗰個 standard 係點樣啊？你係着乜嘢衫出事啊？我唔及膝，好耐以前㗎啦。因為我而家都係着褲，所以冇問題。即係着長褲，所以都冇問題嘅。嚇！即係以前你係着唔及膝嘅裙啊，定褲啊？裙咯，好似。啊，着短裙仔就都唔係好短嘅啫，唔係好短嘅啫，你唔好亂講嘢喺度。即係唔係長裙嘅裙就已經出事啦。唔及膝嘅裙，即係好似翻學嗰啲咁樣咯，翻學校規咪話一定要及膝噶咯。條裙咪可能包條腿好長咧，之後即使幾咁長都好咧，都條裙都好短嘅啫，啲短褲短裙都係。嗱，威圖，我俾你喺度聽咧，你就雙手擺翻 keyboard 啦，你唔好喺度亂嚟。啊，你越嚟越放肆啊，威圖。單手擺緊 keyboard 多啊，一手要揸咪又冇計啊。嚇！咁點樣啊？咁你有冇駁翻佢嘴啊？你話佢唔合理喎，咁樣啊？我冇啊！我嗰陣好聽話，咁而家我直頭改變咗自己嘅形象，所以我都係即係我唔會着唔及膝嘅裙咯，因為而家唔中意着呢啲啊。要改變自己形象咁癲添啊！變咗形象係。啊，係你自己想改變形象，定係因為受到教會影響所以改變形象咧？變咯。唔關教會事嘅，唔關教會事，自己想嘅，咁自己想啊冇所謂，係嘛？啊，因為教會就真係罪大惡極啦，間教會。我教會 OK 噶，我再重新多次。唔係喎，但係你講完呢扎嘢之後，突然間講一句話，我教會 OK 噶。係啊。即係潛規則，同埋嗰啲都即係除咗我啱啱講我要。其他都唔係高層去管，即係講呢啲嘢嘅，唔係同我講嘅，唔係高層同我講嘅，係即係有啲弟兄姊妹好心提醒咁樣嘅，即係我真係當佢哋係好心提醒嘅，所以其實佢哋講嗰陣時我都哦好啦聽咯咁樣咯。係啲姊妹提醒定係啲弟兄提醒啊？姊妹弟兄好恐怖啦！如果弟兄提醒，都係啦，都係姊妹啦，係咪？哇！條裙着到咁短咁，啲姊妹係咪抵得你靚啊？我覺得係。姊妹都好靚㗎，其實。喂，咁開名開教會名啦，唔該。唔得，我教會唔可以咁。喂，你教會真係地靈人傑喎，咁教法嚇。OK，我教會唔中意咁出名㗎。嚇！喂，咁啊，包你分享晒未啊？啲故仔？我有好正面嘅感恩事項啦。哦，好啊，咁俾你講埋啦嚇，大家知你純情啊！你啲其他人講感恩事項咧，就叫我 cut 噶啦，你講就 OK 嘅。係啦，咁其實咧就呢幾年團契或者其實好耐都有啲團契都有即係呢啲風氣唔係咁好啊，跟住咁其實我都忍咗好耐㗎啦，咁跟住咧，唔知係咪因為聽 How Team Live 咧，令到我個人勇敢咗啦，去講嘢啦，咁跟住我就喺 Facebook 個 group 嗰度同佢哋講咗我睇見教會嘅團契嘅現況係點樣，希望可以點樣咁樣啦，咁跟住即係我覺得佢哋同唔同意係一回事啦，但係另一方即係我另一方面，我覺得佢哋有回應都係一個好嘅開始咯。咁係啦，頭先好感謝有 How Team Live 呢個頻道，令到我即係你感恩係感謝我啊，原來。其實講，因為我就亢奮咯，好開心咁面對翻我嘅弟兄姊妹，面對翻我嘅團契咯，係啦。嚇！咁啊，恭喜你喎！不過其實如果咧，你哋即係好多人都估唔到咧，你哋個個咧都以為我係一個好大膽嘅人。其實咧，我個人好蛇龜。如果係我自己翻緊個團契咧，我睇到有問題，我唔一定會講嘅。我想問一樣嘢啊，點解咧我係咁聽到嗰啲嘶嘶削削嗰啲聲，係咪阿威圖發出嚟㗎？冇屈我啊，唔該。話威圖你喺度搞咩啊？
我聽到啲嘶嘶唰唰嘅聲音。上課。係好恐怖。喂，阿包包啊，係咁啦。我覺得 cut 咗你之後咧，就唔會有呢啲聲噶啦。但係啲聲唔係喺你嗰度嚟嘅。好啦，黑天德，你聽唔聽到啊？我冇留意啊，我聽唔到啊。我不過 anyway 啦，咁啊包包再見咯喎，多謝你 call 入嚟喎。啊，係啊，拜拜。拜拜。話嗱，咁我而家都 cut 咗阿包包啦。咁啊威圖你點啊？cut 未啊？喂，喂，有少少嘢講，佢阿包包分享，我都諗到少少嘢啊。好啊，你又講下。喂，咁話說咁樣嘅，又係類似啦。咁就咁就我哋教會有一段做咗排好耐之前噶啦。咁咧就嚟咗一個傳道人啦。咁樣咧，佢就落到嚟個潮係度去講嘢喎。咁佢就同我哋，我唔知講題目係講啲咩，總之類似係啲查下經啊，睇下啲經文咁樣啦。咁之後講下咧，佢就講就話唔知乜諗到過嚟就話啊啲姊妹啊留意下啲衣着啦咁樣。咁即係佢話啊，你啲裙又唔好太短啊，啲褲啊衫啊盡量要包住啊咁樣。即我心諗喂，黐線喎，即係會唔會係即係成個巴基斯坦咁樣嘅咁擺落去，即係都不得了啊咁。咁嗰個時我冇出聲嘅，咁因為覺得佢喂，佢係咪要着到好似阿董太去沙士嗰陣嗰件嘢咁啊？白色嗰話阿董太適合翻教會喎，真係。係啊，咁啊，佢真係咁樣講喎，即係佢真係話啊啲如果着裙啊要着長裙啊，咩唔好短袖背心啊咁樣啦。咁我 OK fine，咁佢同姊妹講啫，同我哋弟兄冇講噶嘛。咁弟兄着短褲都 OK 啦咁樣。咁即係佢又話唔係喎，即係咁弟兄咧都就要着長褲啦，你唔好露出你條美腿引誘啲姊妹啊咁樣。即係心諗佢唔係咁講話露出你條美腿，唔係啩？或者諸如此類啦，總之佢就話啊，你都唔好引誘啲姊妹啦咁樣。咁好啦，咁啲傳道人會通常咁保守咁樣，我都覺得即係依家講法合理啦咁樣。邊個咩引誘其他弟兄啊？阿 Willius 啊，咩 Will 撈六啊，乜鬼嘢？我引誘其他弟兄咁樣。你唔好喺度讀個 chat room 啦。係咯，你真係好似扮好似自己係個主持咁樣話，你好似啊。係咁個故事就後一節嘅。咁如是者應該過咗我諗1-2個禮拜啦。咁我哋教會有啲即係點講咧？有啲類似詩班咁嘅嘢啦咁樣啦。咁之後咧就詩班入邊有啲即係嗰啲都係比較係翻得久比較耐嘅啦。咁有啲係直頭係即係都係叫高層嘅人啦咁樣。咁之後咧佢出嚟即係獻唱嘅時候咧，佢着住件即係短袖露臍衫喎，大佬。即係着住短褲喎咁樣啦，即係嗰啲係熱褲嘅嘢嚟嘅，已經係嚇。之後我望好耐，之後你望咗好耐，估到你啦。唉，頭先嗰啲石石聲就係你啦，係咪？你認咗佢啊？係咯，我聽到係講嗰啲嘶嘶唰唰聲，係咪傷風啫？你當傷風敗德有佢份。咁總之我哋即係即係我望咗耐咁樣，點解嗰個傳道人都唔揾佢傾偈嘅咧？咁樣，因為佢着住係真係一件好 sexy 啊，叫做即係你覺得係依家嗰啲即係你去到旺角啊嗰啲見到嗰啲港女着衫係派傳單嗰啲，派咗啲阿嬸嚟嘅派傳單嗰啲應該係。喂，而家咧喺 chat room 咧，阿包佢話有啲補充，佢話咧佢個教會都曾經叫啲弟兄唔好露腳毛啊，咁係咪即係剃晒就可以露腳啊？唔可以露腳毛咁剃晒咁咪得咯？返教會之前話，哎呀，我唔記得剃腳毛啊！係啦 ，wax 要係咪叫 wax 啊？嗰啲係嘛？佢變靚啲嗰啲，搞佢。但係問題有邊個女仔會中意個男人露腳毛嘅咧？即係淨係中意腳毛咁樣啊？係啦，真係變態喎！真係。喂，阿威圖啊，你 cut 你未啊？你 cut 得㗎啦，cut 得㗎啦。你試下上翻 JTV，好多人上得翻啦，已經。唔得就再上嚟揾你啦。好啦，再見阿威圖，拜拜。
好，咁啊 cut 咗阿威圖啦，咁啊不如而家去首歌先，咁我哋翻嚟咧再接聽下一位聽眾嘅電話，都應該係最後一位噶啦。咁咧就一定要去下呢首歌，咁咧就係阿金德寶嘅男神咧，無敵神區填詞嘅嗰個嘅高登林夕咧，新嘅填詞歌曲啊，就係一個清明情歌嚟嘅，咁咧就叫做春雨寒英，咁啊大家鑑賞一下。好嘢！哇！呢首歌咧真係好聽，我覺得神區揀係得好啊！啊，哇！佢真係非常之專業啊！我覺得即係曲詞同埋唱都非常之正喎，嗰個盧我覺得廣新。盧廣新即係吳業坤嚟㗎，我100%我估佢係。話你起底，估佢啫嘛，你我都估佢係嘛？係啊聽把聲似。我覺得阿神區簡直嗰啲詞好過林夕添啊！係啊！哇！你真係係啊好中意佢喎！你真係嚇。詩情畫意啊，寫得係啊！哇！我覺得真係好聽喎，真係可以即係可以做 K 歌，真係可以上榜。我覺得呢隻。係啊係啊係啊！啊！咁啊，而家我接聽下一位聽眾嘅電話，咁啊點稱呼啊呢位聽眾？喂，hello，大家好。喂，hello。呢個我係沉睡的瓜子啊！上次俾人話我把聲好眼瞓。哦，瓜子，喂，你係好眼瞓啊？係啊，我今朝6點起身翻工嘅，因為係啊。喂嗱，你點啊？你翻工，你係咪翻教會工噶？唔係。哦，喂，我見你 weekend 翻工，要係教會工啫嘛。喂，咁你講下有咩故事啊？你係咪基督徒嚟噶？我係講過啦，之前我諗 chat room 都有人認到我。咁樣講下，回翻嚟頭先講避孕個問題，係啊。咁因為其實天主教咧，佢哋認為嗰個性同埋生育咧係唔可以分開嘅，即係你唔可以就 enjoy 咗嗰個性行為，就唔附帶一個有機會懷孕嘅機會嘅。咁所以佢哋就唔係話反對避孕，只係反對一切嘅人工避孕啫。咁你可以用一啲自然嘅方法咯，即係例如計安全期啊，計安全期咧，佢哋就得嘅。但係你嗰啲唔算係避孕嘅喎，嗰啲 yes 都話冇料到㗎啦，嗰啲係啊，大家讀個擺我都知呢啲好流㗎啦。我小學就知道嗰啲唔得啦。係啊，一係就決定禁欲咯，佢哋認為即係佢哋即係以你嘅理解啦，即係天主教呢個係佢哋全教都係咁樣相信噶，即係食避孕藥係唔啱咁樣啊？係啊，咁天主教國家好似愛爾蘭咁，其實佢哋有法例禁止佢哋嘅國民墮胎添嘅。哦，係咩？係啊，咁邊度啊？愛爾蘭。唔係墮胎就爭議性大啲啦，唔係即係我覺得 surprise 嘅就係即係避孕藥啊、避孕套啊嗰啲咯。係噶，天主教嗰個立場係咁嘅，其實。喂，咁你仲有其他咩講噶？呢個就補充翻我哋資料。但係其實有啲人咧係醫生建議佢哋話唔好有小朋友啊咁樣，咁所以佢哋要避孕咁樣嘅喎。有時因為佢哋有啲遺傳性嘅病，咁樣醫生可能會建議佢哋唔好生小朋友啦，咁樣同埋係人都知道人大咗啊，咁樣老咗跟住生唐氏綜合症嗰個機會又大咗咁樣噶嘛嘅小朋友，咁冇理由即係一個女人可能去到40幾50歲都有生育能力噶嘛，禁欲啦咁樣，禁欲咯，或者你要計安全期。係啊，因為其實以前我唔記得咗National Geographic 定 Discovery 係有個節目講一班即係兩個 couple 係天主教徒嚟嘅，咁佢哋就不停咁生咯，咁就生咗唔知10幾個，就講佢嗰個家庭咯。喂，咁你仲有咩其他要講啊？趁我啲聽眾瞓着晒之前啊！你講嘢快啲咯！我前排就做咗少少資料搜集，就揾一啲教會嗰啲紀律手冊嚟睇啊！哇！你咁認真啊？OK 啦，分享下。發現咗啲好特別嘅嘢啦！嗱，首先咧，
咁就嗱戴咗頭盔先啦，嗰啲嘢網上揾翻嚟㗎，係咪真係教會用緊咧？就我講一樣先，講一樣先啊！得。好肯定咧，佢哋啲紀律手冊咧抄翻嚟，肯定，因為大部分啲嘢都係好類似嘅，就唔知啲字眼即係互抄有冇一樣。互抄嘅天下文章一大抄，你估嗰啲人咁勤力會自己作啲嘢出嚟咩？係啦。你頭先都聽 Honey 講嗰啲傳道人啊，連講到都講得唔好啊！佢哋啲文筆一定好差，自己都喂，作。嗰條友啊，直頭離晒大譜啦！佢聖經有喺度俾佢抄都抄錯啦！佢直頭係聖經都唔睇嗰條友，正謀你嘅離晒大譜嗰條友，黐線嘅真係！我為佢間教會，我炒 Q 咗佢嘅。喂，你繼續講。同埋大概發覺有7到8成嗰啲紀律項目咧，全部都係關於一啲性嘅罪行啦。咁例如即係教會婚前性行為啊，咩婚外情啊、同性戀啊之類諸如此類啊、離婚啊，同有啲同未信者結婚都會俾人停侍奉咯。即係我又覺得呢啲情況又比較離譜咯。喂，佢覺得即係人哋侍奉係好巴閉一件事咁樣樣喎，佢唔明白嘅嘢，人哋做緊義工，我幫你。唔侍奉好蝕底，咪唔侍奉咪唔侍奉，啲黐線。係啊，係咪又唔係唔喺你教會侍奉，我人生我冇得侍奉咁啊，大把機會俾我侍奉啦，黐黐地嘅真係。係啊，咁仲有啲好奇怪啦，例如話如果有人長期停止聚會咧，都會有紀律處分㗎。即係 attendance 唔夠。係喎，有啲人我講開呢樣嘢，我又要講喎。我其實都好耐冇返教會噶啦。咁咧，佢逼我返喎。呢幾排出咗個新招，即係我長期停事，即係我長期停冇呢個出席記錄。我諗住佢就懲罰我啦，應該懲罰我唔好有侍奉啦。好似你頭先咁樣講。咁我最近收到我教會寄一封信俾我，話要咧我去做侍奉喎咁樣。咁佢就逼我返教，即係你長期唔返教會，而家佢又逼你侍奉，話佢調轉喎，反其道而行喎嚇，有創意喎真係。係啊，咁即係如果一個人長期都冇返，其實可能已經走咗啦。咁仲可以執行咩記錄啊？唔明。係咯，點樣處分佢啊？罰佢唔返教會咁啊？唔俾佢返教會。罰佢去除會籍喎，最嚴重可以。咁佢都唔執唔返嚟。哎呀，你個會籍好有寶啊！啊，要唔要喊啊？冇咗個會籍。仲有咧，唔返教會罰。又係關於墮胎嘅，其實關於墮胎嘅，咁就即係呢啲就睇到一啲教會嘅人嘅無知。喂，你個窒窒下啊！你個咪啊！我個咪窒窒下。即係唔一定個咪，可能係個網絡啊。可能係啦。我聽金德寶又好窒，我聽你又冇事喎。呢個調轉。哦，係咩？喂，你講多樣，cut 你。係凡父母用人為或非自然方法自行或授權他人，在胎兒成人一刻開始之任何時間內，刻意干擾或終止胎兒繼續生長及出生作墮胎論。咁咧，如果你嗰個敗屙嘅程度去到呢個高中咧，咁就知道呢句嘢咧就好有問題嘅，因為好多嘅避孕方法咧，其實例如避孕藥啦、子宮環啊或者一啲事後丸啊，其實嗰個作用就係阻止嗰個受精卵咧繼續發育噶嘛。即係如果佢咁樣定義嘅法咩咧，好多避孕嘅方法喺佢眼中都係墮胎嚟嘅，根本即係都要走人教會紀律嘅。係啊，即係我又唔係好聽得明啊。不過你咁判斷都係喎，即係佢即係呢間教會就係呢間基督教會嚟係咪啊？係啊係啊，即係佢都係反對即係嗰啲咩子宮環啊嗰啲咁嘢咯。即係據你講，喂，即係我諗佢冇懷疑嘅，但係即係一般嚟講，基督教都贊成人避孕㗎嘛。嚇，即係佢冇懷疑，但係佢寫出嚟就寫到咁樣。係啊，即係佢寫衰咗啦啫，係嘛？咦？但係頭先你講話高中就會識嗰啲嘢，但係點解我都唔識嘅？我高中讀過喎，避孕方法。係咩？但係食避孕藥係咁樣咩？其實避孕藥係干擾女性嗰個荷爾蒙嗰個，即係干擾佢個荷爾蒙，令到嗰個子宮嗰個
嗰個拉鈴咧，佢冇辦法開。點解你一講到避孕藥，你突然間個嘴係啫啫聲咁樣嘅要？飲水啊，口哦，係嘛？即刻一講呢啲嘢，即刻覺得口乾啊！啊，你都鬼馬真係。係啊。喂，阿瓜子講到呢度差唔多啦喎，好嘛？係啊，差唔多嘢啦。係啦，我接聽多一位聽眾嘅電話，因為我想。好啊，好啊，好。好啦，咁啊，再見啦。拜拜。好，咁啊，而家咧我就cut 咗呢一個嘅瓜子先，咁我就接聽最後一位聽眾嘅電話，咁佢咧就即係已經都等咗一排噶啦咁樣。喂，你聽唔聽到我哋把聲啊？喂，聽到。唉，好清楚啊！你把聲。係啊，我叫 Kiva。你叫阿 Kiva。Kiva。Kiva 係。吓 Kiva。係。你叫阿 Kiva。好似好難讀咁，你個名，乜是但啊？點啊？有咩想同我哋傾啊？想講咩？你係咪基督徒嚟噶？有人問有冇女朋友？有人有冇女朋友啊？你？我冇。有冇男朋友咧？唔答啦呢個。唔答，驚俾人 cut 啦。今日講嗰個教會嘅規條係咪？嗯，係啊。我有一個咧係喺即係外表上咧，我教會都捉得好緊。吓？點樣啊？點捉法啊？樣衰嗰啲唔可以返教會，外表上捉得好緊。係咧，染髮就首先係唔 OK 咯，染髮。咁我即係細個啲，即係十幾歲嘅時候，即係染咗，好似染咗紅色咁樣啦。咁跟住就俾人即係捉埋一邊傾偈，就話即係你個頭髮唔可以係咁樣嘅顏色啊，會影響。點解唔可以係咁樣顏色啊？點解？我話影響教會形象。你話你教會形象好好咩？而家可能佢可能咁，我染咗就差啦嘛。即係就會變差啦嘛，就算佢而家差，但係我染咗更加差啦咁樣，即係佢就唔 OK 咯。即係其實我聽翻咧，啲教會咧，其實好似咧將校規嗰套咧，中學校規嗰套咧，即係套翻落去自己嗰度，就係教會嗰個。係啊，有時都真係幾似學校，我都有時覺得，即係好似校規咁樣咯。係啊，我成日都講啦，教會嗰啲乜嘢規條啊，又話聖經講乜，佢哋做嗰啲嘢，只不過係將佢哋自己嗰個即係從細長大嗰個華人嗰個價值觀搬過去啫嘛，所以咪同校規一樣咯，都係華人價值觀嗰啲嘢咯，唔准着短褲啊，唔准染頭髮，唔准唱 K 啊，嗰啲咁嘢，嗰啲同聖經完全冇關嘅，其實係涼鞋都唔可以着。點解咧？即係佢驚啲弟兄見到有啲腳趾會撲佢奶咁樣啊？咁變態噶？係啦，佢話涼鞋都係影響個形象咯。咁我又問啦，跟住我問，咁乜嘢係涼鞋？咁因為女仔咧會有一啲咪前排好興，即係女性嘅 fashion 咧，係啊，嗰啲羅馬鞋咪好靚嘅。跟住但係咧我問個定義係乜嘢啦？跟住話總之見到腳趾就唔得啦咁樣。見到腳趾又唔得？係啊，咁但係有啲高踭鞋都會露腳趾咁咯。係咯，咁手指露唔露得咧？手指唔關事。手指唔關事，咁但係手指點解手指露得，腳趾唔露得？佢話腳趾即係見到腳趾就影響咗個形象啦，都係。咁如果我着襪跟住再着涼鞋，即係好似內地嗰啲咧，係啦 ，exactly。咁咪咯，搵嘢套住佢，套住啲腳趾。嗰個形象係咪仲恐怖？睇呢個係攞我自己嘅形象去挑戰。係咯，攞自己形象。係着住襪着拖鞋，真係好核突。着人字拖，
就好大鑊咁樣。仲有咩規矩啊？好變態喎，真係啊！仲有聽歌啦，聽歌要即係有啲太 rock 嘅歌就唔可以聽咯。邊啲點樣為之太 rock 先？徐小鳳嗰啲咁樣啊？唔係，徐小鳳嗰啲可能都 OK 嘅。太 rock 嘅，即係譬如係一啲接近metal 嘅音樂，佢哋就唔可以咯。主能夠聽唔聽得咧？佢係喎，係咯，主能夠好惡劣喎。我諗首歌對佢哋嚟講，啲唔聽得，亦都唔可以唱。陣間等我完嗰陣播翻首 rock music 先。係，同埋即係譬如即係rock 嘅定義，可能係Linkin Park 嗰啲都可能叫做好 rock 咯。咁佢話即係搖滾嘅音樂就係一啲從地獄嚟嘅音樂咁樣咯。即係 Beatles 嗰啲係嘛？係啊 Beatles 嗰啲即係地獄嘅音樂咯，係撒旦玩嘅音樂咯。殺佢又知，我唔知啊，佢咁講啊。喂，其實咧有 gospel music 咧，嗰啲福音音樂咧係 heavy metal 噶喎。係啊，但係佢哋可能佢哋唔知有呢樣嘢咯。香港係真係少啲嘅，外國就有我都有聽過，但係佢哋都會覺得係偏離咗主導啊，即係唔 OK 嘅。即係歌又限住人聽咁樣。佢最好都淨係聽詩歌啦。喂！咩教會嚟㗎？咩宗派？不如講下，咁保守嘅。係啊，保守傳統啲嘅，即係比較都好多禮儀啊、規矩嗰啲咯。你而家仲返緊㗎？你又頂得順嘅？因為我都頂得順嘅，OK 嘅。因為咩啊？係咪男朋友又返啊？因為因為我唔會理佢啊。因為人嘅關係係咪？人嘅關係啊。都唔係嘅，其實已經我而家係淨係返崇拜咯，同埋自己有侍奉，咁就會返，咁同埋自己對個教會點講咧，即係我覺得係一個義氣，即係唔好因為有啲人係咁樣跟住就走咯。而家咧就喺 chat room 嗰度咧，阿包包就話佢話完你，咁如果你唔理咁樣，係咪可以冇嘢喎？你有冇試過唔理佢哋啊？有，咁佢都估唔到，唔通去打我咩？係咯，嗱嗰次佢話你個頭紅咗啊，你有冇去染翻黑啊？冇喎，乜咁你慢慢洗下都變咗啡色啦個頭。咁都唔係黑色啊，都係。係啊，咁 OK 啊，佢冇出聲啦，因為我都冇理佢。係咯，即係佢都吹你唔脹喎，佢淨係餓你嘅啫喎，係嘛？係啊，咁咪見一次餓一次咯。你可以餓翻佢噶，你話你唔好咁老土啦，點傳福音啊？你咁老餅，怪唔得教會冇增長啦，咁樣啊。但係你唔夠嗰啲人餓噶，嗰啲人真係好長氣噶，咁多時間同佢哋鬥餓。唔係咯，我覺得睇咩人餓。如果好似頭先瓜子咁嘅語氣去餓嗰啲牧者咧，佢哋頂唔順噶，咁啦冚唪唥瞓晒。趴晒條街嗰度。OK，跟住仲有我有試過，因為俾人發現我打機啦，即係電腦遊戲啦，跟住就俾人話咯。你打咩機先？Sim City 嗰啲應該 OK 係嘛？打同級生咁嗰啲梗唔得啦。唔係18禁嘅，係好普通嗰啲打怪獸嗰啲啫嘛。話打怪獸啊，咁咪即係正義嘅朋友咯。咁都唔得吓？怪獸都唔得，咪係咯？係啊，即係佢會覺得影響咗你嗰個心智咯。咁因為可能嗰隻，因為其實嗰隻 game 係啲即係 online game 咁樣啦，D 字頭係咪寵物小精靈啊？唔係。D 字頭啊？乜嘢係 D 字頭啊 ？Doom 啊？嗰個 Diablo。係啊。Diablo。係。喂，阿食家都玩嘅喎，佢玩到天昏地暗，佢仲即係就嚟入神學院喎，聽講。我以為你話就嚟入精神病院。都係啊，成日夜晚唔瞓。Diablo 3，我都有試過打到夜晚唔瞓覺嘅。
咁但係就唔知點解呢件事咧，因為有 show 嗰個 online 嗰個時間嘅，即係你即係幾耐冇 off，即係 offline 咗幾耐，咁就好唔知點解俾人發現咗，咁就計到條數，咁我就凌晨3點先瞓覺喎，咁樣跟住咧就佢真係話好無聊喎。係啊，好無聊啊，真係。咁佢自己唔玩又點知你啊？你又點知你 online 時間？佢真係鬼拍後尾枕。唔係佢係計到我 offline 嗰個時間，即係佢有玩，但係佢可能係我朝頭早玩咁樣嗰啲咯。我唔知即係佢自己又有玩，佢淨係不滿你玩嗰個時間。其實都我唔知佢嗰個標準喺邊咯。其實即係總之我就唔 OK 咯。嚇，咁佢點話你啊？叫你唔好玩咁夜定咩啊？佢就係咁問咯，佢即係個傳道人走埋嚟，跟住就話你聽講咧有人話你喎打某隻遊戲打到好夜喎而家係咪好多時間都走咗去打呢隻遊戲啊？即係佢開始入題咁樣咯。你話唔係咯？你話唔關事嘅嘢。跟住我話唔係我認咗，我話係咯，我認嘅。即係佢問完我又唔想講大話佢，咁我話係咯咁。跟住佢就話即係要小心啲啊。跟住又話呢啲 game 即係可能會令到你個人會影響你嘅心智咁樣嗰啲咯。個 game 應該會影響人心智啊！可能佢驚我打機打到唔返教會喎。咁嘅教會梗唔返啦，佢又要檢討下啦，係咪？連 Diablo 都鬥唔過，咪死啦！同埋即係佢問嗰啲可能多數講嗰啲咧，即係佢連隻 game 個名都唔知，即係佢哋係隻 game 未玩過，咁跟住就會覺得你總之係玩呢啲遊戲就唔 OK 咁樣。咁佢哋就成日咧要圍埋一齊，要玩咩先 OK 咧？成日圍埋一齊玩嗰啲咩 board game 咧，即係好鬼煩。我真係好憎，我都覺得我真係要俾個5你，好靚咁。係好靚，係真係勁靚啊！即係幾張卡跟住圍埋，跟住仲要好似覺得自己好潮咁樣咧，跟住話即係我自己睇到我真係頂唔順啦，跟住仲話你做咩唔玩啊？玩 board game，我真係覺得你講得好啱，我真係好憎玩 board game，成日咧都係玩 board game，跟住咧啲人咧玩 board game 又玩得渣喎，佢又玩三國殺咁樣咧，咁啊梗係要唔俾人知自己係咩身份噶嘛。啲人又講大話講得渣喎，跟住咧人哋講得好咧又話，哎呀你個人真係奸啊！你真係點可以咁啊？即係玩三國殺，話你失見證係嘛？話你奸詐。係因為你講大話。但係佢啲人咧喺度咧，又即係好明顯俾人知道晒佢係咩身份咁，你又唔識玩遊戲喎，即係唔中意同佢哋玩，即係唔中意同教會啲人玩 board game 又玩得渣喎真係。金德寶而家咧好多網友咧突然間話嗰個哮天 Kiroro 咧，不如話同你約出嚟玩三國殺喎，係嘛？咁阿 Radio 咧又問你個三國殺 account 係乜嘢？咁So Fox 佢話才女都玩三國殺。你有冇回應啊？對於呢啲毒男啊？我好耐冇玩三國殺啦，已經。你即刻撇清。即刻予以切割。仲有咩啊？除咗玩機玩到反面之外，仲有一個就唔係為我自己出聲嘅，係為我一個教會入邊嘅一個即係俾人話過嘅弟兄出聲啦。咁佢咧就讀得書唔多啦，咁其實都冇乜工作可以揀。咁佢就曾經即係做過馬會咁樣啦，即係賽馬會咪 OK 高人工嘅，即係對於出邊嚟講係即係相比起係高人工，咁就會覺得即係如果你喺賽馬會度做嘢，就係幫一啲即係 part time 啊，就係幫一啲唔好嘅機構去揾錢咯，即係直情你唔可以做，因為你一做咧，咁你即係去幫啲人去沉迷賭博啦咁樣咯。
助長咗賭風啦。係啦係啦，就助長到風啦，好大罪名啊咁樣咯。咁跟住咁，但係其實我嗰下咧，問題就喺呢度啦，因為咧嗰個弟兄講完俾我聽啦，咁其他人就知道。咁當嗰個弟兄不在場嘅時候咧，咁就竟然咧就就竟然係好似開大會咁樣去講呢樣嘢，即係講翻呢個人嘅不是，即係好似啲小學雞背後講人壞話咁。即係批鬥咯，真係係嘛？係啦，批鬥大會喎。係啊，咁我就覺得，即係你係咪咁樣㗎？即係你喺教會，即係就算唔係講教會啦，就算你喺朋友圈子，你咁樣做人都唔啱啦。即係你都唔應該，你有咩唔中意，你咪兜口兜面同佢講咯。但係即係做咩要喺背後喂幾個人跟住一齊開會，跟住就話啊呢個係違反上帝旨意咁。咁如果你係覺得佢違反上帝旨意，你又唔兜口兜面同佢講，即係如果喺背後喺度係咁抽，即係咁抽佢水，咁我咪好即係好睇唔順眼。即係我又覺得即係冇一份工係真係好正面噶嘛。咁你話賽馬會咁你唔俾賽馬會，可能佢都有捐錢噶嘛。即係佢會即係將一啲錢都會捐出去噶嘛。係啊，佢哋咁唔好去到做嗰啲學校嗰啲工作，賽馬會又有去開嗰啲小學，跟住賽馬會又有開醫院添。佢哋嗰啲醫院啊、小學啊嗰啲全部都唔好去一班。係咯，咁譬如我去做一啲，譬如我做幫李嘉誠打工咁唔通又等於好好咩？即係唔係咁樣噶嘛？係啊，唔即係係其實唔係咁單賭博有咩問題咧？其實賭博有咩問題？佢話因為會令到其他人，我唔知，即係佢話聖經裏面就話唔可以去賺取一啲唔係喺你努力上面嘅錢咯。咪話明賭博咁，梗係要努力噶啦，好大投資嚟噶喎。唔係用勞力換取咯。唔係用勞力換取，好多工都唔用勞力換取㗎。咪係咯，而家仲邊有人用勞力換取啊？做 IT 嗰啲全部都唔係用勞力換取噶咯。咁樣照佢咁講，唔係即係總之佢即係佢要揼石啊、擔泥嗰啲先係用勞力換取啊！嚇，咪要耕田咩？而家仲用刀仔鋸大樹嘅嘢就係唔啱啦咁樣，跟住所以就即係除咗賭錢之外，即係基本上係，譬如你炒股票啊嗰啲，其實都係一啲唔啱嘅嘢咯。唔係，其實啦，教會都係一個賭博嘅團體嚟啦，因為教會嗰個嘅運作咧，我好清楚啊，就係咧好似影音使團咁樣樣，佢係每一年咧都係有個預算，然之後咧就搏下一年咧可唔可以收翻咁多奉獻，咁佢就即係一早預咗係使咁多錢噶啦，收唔收得翻咧就下年先知，咁呢啲唔係賭博。咁佢赤字咁點算咧？佢下次如果收唔到咁多錢，係啊，有啲會執笠噶嚇，又或者借錢咯嚇，借錢填氹有啲係嘛，好多教會炒樓添啦，我知道。係啊，好多教會佢哋有個自己嘅財政小組咧，咁去做投資啊，做販賣基金啊，炒股票或者係炒樓咁。咪係咯，嗰啲都唔係勞力嚟啊，嗰啲係就會即係會批評佢哋唔啱，同埋所以有時如果同啲教會弟兄姊妹咧，即係譬如如果去澳門啊啲咧，就會好驚，即係連行過賭場都有啲驚，都會驚佢喂死啦，會唔會覺得我係想入去咧？會好大壓力啊會。係啊，喂咁啊，喂傾到差唔多啦，都夜咯嚇。嗯，係啊。嚇，喂，我唔記得你叫咩名添，點叫你個名話？我叫 Kiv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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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KIV 嚇，喂，你歡迎你下次再打入嚟，你支咪好清啊，咩牌子啊喂？我冇用咪喎。嚇，你呢個咩嚟㗎？蘋果機嘅。蘋果機。係啊。嚇，喂，啲蘋果機係得喎嚇，即係好過包包嗰支咪好多啊！啊，唔記得問啊，包嗰部咩機咧？喂，咁啊，再見啊 Kiva 嚇。OK， 好啦。好，拜拜。拜拜。好，咁啊，再見啊 Kiva。咁啊，金德寶仲有冇啲咩補充啊？嚇，聽晚又有節目啊！聽晚。係啊，聽晚又有節目啦！我哋真係我同最衰食家啦，佢真係臨時臨急咁樣先喺度話要開後天 live。
嚇。跟住不過我覺得我哋今晚咧都有好多位 phone in 咧，質素非常之高喎。我覺得可以咧，已經係喺咁多位入邊咧揀其中一位咧做送我哋嗰個台慶個大禮啦。你覺得係咪啊？好啊，你揀啦，你揀啦，因為係你提供咁嘛個禮物，你覺得其實邊個最好啊？你覺得？其實我覺得鐵觀音小姐都幾好啊，真係。雖然你中意鐵觀音？係啊，我啲鐵觀音幾好笑。我淨係記得佢叫鐵觀音，唔記得咗佢個名叫乜。我都唔記得啊，不過我又而家我又留。我記得玲玲啊，玲玲啊。係啊，玲玲。咁啊，唔知佢會唔會？其實阿包包今集都講得幾好嘅。咁其實今集有幾個都講得，都係 Honey 又講得好啦，都。不過仲有邊個咧？仲有頭先呢個叫做咩啊？死啦 Kiva 都講得幾好啊！係啊！我覺得今日咁點搞啊？你份禮物？你覺得咧？你覺得你又講下意見？你覺得邊個講得最好？我覺得幾個都幾好喎！一講到呢啲故事，不過你就不如你揀啦，因為你集低呢幾個名，你慢慢送出去啦啲禮物。我覺得係 Kiva 都講得幾好。頭先佢講嗰個又着鞋要着埋襪咁樣，我哋都講係啦，嗰個勁笑啊 Kiva 幾好啊 Kiva 啦咁樣 Kiva。不過亦都有可能因為啱啱先收線，所以即係印象比較深刻。係啦。咁啊，我哋如果咧因為我要有你哋個地址㗎，咁如果你哋唔介意嘅話咧，唔係你想送俾邊個先？你講明先啊。唔係啊，同佢哋傾下偈咁樣咯。點樣啊？咁咧，所以咧，你哋 at 我 Facebook 啊，我又喺 chat room 度 post 咗自己 Facebook。OK，咁啊，剛才頭先提到名嗰幾位仁兄咧，就即係 at 阿金德寶嗰個 Facebook，我都聽唔明佢究竟想送俾邊個。係因為卡就得一張，如果要我畫4張，好攰。係啦，金德寶嘅大作啊！咁你哋自己搞掂佢啦。咁我哋下次再開呢個敲天 live 嘅時候就公佈送俾邊個啦，係咪啊？係敲天得，你係咪要播一首歌咧？係你嗰首啊，我都未 at 添。係啊，呢首歌咧好啱今日播出嚟喎。咁咧係因為我哋今日講咗好多咧，話教會咧規管我哋個衣着啊，咁樣嗰啲咁嘅嘢。係啊。咁呢首歌咧就係許冠傑啊嘅《先敬羅衣後敬人》咁樣。咁我咧我覺得即係都要多謝翻強國有啲好神級嘅 Apps 啊，叫做一個 Apps 叫做天涯 K 歌咧。咁我咧就download 咗啦。咁其實就可以咧即係唱 K， 自己好宅咁喺屋企唱 K。其實呢個 Apps 就係咁，但係我就 search 下睇下有冇啲歌曲咁樣，原來可以錄埋音添嘅喎，有埋背景音樂咁樣。咁所以咧我就試下唱咁樣咁啊，希望唔知錄出嚟嗰個音質會係點？我因為都係好臨急臨忙11點幾嘅時候先。係你都知道臨急臨忙。係啊，咁你睇而家播出嚟睇下點咯。我都驚個音樂唔好，或者音樂聲太大，或者聲太大。如果同埋個 show 完咗之後，我都會有唱歌嘅環節嘅咁樣咯。好啦，咁啊，而家就去2首歌先，咁我哋就翻嚟咧，再聽金德寶唔知唱咩歌。